似仲贏緊。頭先贏10分應該冇。飄頭冷射。Marco 要。24 seconds。要換啊！要啲係換走新年去。邊個？嚇手射啊喂55我哋係咪？喂，射嘅，個個都射㗎。Jump ball。面皮厚啲，大家都咁你冇收啊嘛，起碼喂，冇人手啊！
射㗎，唉。射㗎，射㗎，射㗎。打實啲啊！哦，照開，照開。我冧咗佢。5 minutes，我計咗18分鐘啫喎。佢成日揸流灘啊！clean clean。射㗎喂，射㗎，對出啲又要。elbow。呢個好似嗌嘅時候，佢就嗌到咁大聲。佢嬲我哋睇。係啊，佢。
second, 5 second, 5 second。唔緊要啦，又冇天分，冇所謂。係咪冇㗎呢邊？隔住都冇嘅。即係你可以揾一個人係咁去拗兜佢哋。可以狂攬係啊嗰啲咯，即係一唔對路就攬住係啊，個個入。又冇天分。你唔係一早就收咗佢先。30秒。佢仲要停標啊？係啊，佢停標。應該贏人都多嘅。停咗標，停咗標。我可以攬住個波啊嚇，可以慢慢猜。夠佢20秒先。咩啊？而家幾多？仲有幾耐啊？ 10 second 咯。咁我攬住個波贏啦。唔拎唔喐就得㗎啦。仲要攞到籃板添。